其實咧係最容易食生嘅一道菜式之一，已經經過好多人把口食過，都覺得喂原來菜生食咁食都幾好食喎。好 ，Kara， 今集我哋示範啲乜嘢？今集我哋示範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做新機手炒能量菜。聽個名都唔簡單嘅 Ken， 係呢個我都成日喺餐廳嗰度有整俾大家食㗎啦。咁啊，成日都話呢個其實咧係最容易食生嘅一道菜式之一，同埋好經典。係啦，除咗真係飲果汁之外啊，果菜露之外，呢個就第二簡單㗎啦。係啦，因為但係你就咁成棵菜，你就咁生食嘅，唔係個個都會接受到嘛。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已經經過好多人把口食過，都覺得喂原來菜生食咁食都幾好食喎。同埋我都之前食過咧，係有好多人都話係分唔出係手炒定係煮過嘅，係嘛？最主要個溫度咯，即係可能覺得唔熱咯，即係可能係呢一個咯。但係我之前試過撈完之後咧，真係攞個 pan 咧燒熱咗熄咗火，跟住就落去辣佢兩下咯，即係叫做有少少溫度嘅，都有啲人係少少凍都接受唔到嗰啲咧，就真係試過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今次就用我哋平時都成日用㗎啦，油麥菜啦，又喺超市啊、街市啊都買得到嘅。咁但係有好多人話：呢啲菜可以就咁生食嘅咩？咁樣係啦，其實油麥菜咧係我覺得絕對生食係最容易又好味嘅，因為佢差唔多成棵都可以用得着嘅。咁可能大家會擔心洗啊，咁點洗啊咁樣？咁其實咧。如果大家都知咧，農藥咧基本上好多都係水溶性嘅，所以咧你買當造嘅咧，基本上農藥就好少嘅。當造嘅話，咁啊第二咧，你用水喉水先沖洗浸洗佢咧，一路流動嘅水洗咧，有10至15分鐘，其實已經去咗大部分啦。跟住如果你再有一啲靚啲嘅過濾水再浸下佢咧，就更加理想啦。係啦，咁有啲人亦都教啦，話如果你好擔心嘅，落嗰啲食用小蘇打啊咁樣去攞個盆水去浸啦，咁樣係啦，咁都可以嘅。總之咧，最後我哋浸洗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又好，用隻手搣咗咁樣一段段，即係容易入口嗰個大細之後咧，如果你有一部呢啲叫做揈水機、脫水機咧，就最好啦，因為佢可以咧咁樣擺咗佢之後咧，經過個離心力咧，佢就可以將嗰個菜葉嘅多餘嘅水分飛走咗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呢啲菜葉咧都有好多水流喺入邊咧，你照撈咧，你撈極都好似唔夠味嘅，因為啲味道會俾呢啲水帶走咗嘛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就用呢啲啦。但係你話喂，我冇呢啲喎，又唔想特登買咧，我試過咧就攞2個燒機，即係譬如有啲圓形嗰啲燒機咧，咁啊2個上下吸住個菜，揸住佢，跟住咁樣。咁樣好似熬去戳佢咯，都得嘅。咁你再擎一擎水，咁都叫去咗大部分嘅。方便係啦。好，咁好簡單啊，點做咧？咁我哋已經洗乾淨啦。呢度就係2棵到啦。2棵就好，咁我哋都撈唔晒咁多嘅。攞你想食幾多嘅份量出嚟啦。譬如咁多先啦。咁之後咧，其實都可以加好多唔同嘅嘢嘅。咁最基本嗰個咧，就加啲薑蓉啦。咁呢啲係我之前整落擺咗喺雪櫃，就咁攞啲薑打咗佢，跟住揾一啲橄欖油啊，或者嗰啲叫山柴油啊、苦柴油，即係總之靚嘅油去浸住佢，等佢唔好咁快氧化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即切即刻用啊，更好添啦。咁我直接咁樣加落去。好。係。咁呢一個係椰子花糖啦，因為咧菜都係有少少澀味嘅，咁你有啲糖咧就可以中和啲澀味，等佢好食啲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完全接受得到啲菜有啲澀味，我接受到你都可以唔落嘅，係啦。咁啊椰子花糖係低 GI 啦，同埋營養價值都多好多嘅。咁啊落少少啦，呢度大約半茶羹多啲。咁豉油我哋都係落啲黑豆豉油啦。有機
係啦，有機黑豆豉油，咁睇下你隻豉油鹹唔鹹啦。咁有啲豉油係鹹啲嘅，咁你咪落少啲咯。有啲豉油係冇咁鹹嘅，你自己試下，因為個個都唔同。咁呢一個係冷壓麻油。咁除咗我哋唔加豉油都可以，有冇啲咩代替佢個鹹味啊？你可以落麵豉啦，麵豉醬即係日本嘅麵豉醬啦。咁啊如果你話食生版嘅，通常都唔顧係食黃豆嘛，咁啊有啲鷹嘴豆嘅麵豉咯。咁如果你話我唔係太，我成日都講啊，最緊要個主角係生嘅。咁你呢一個油麥菜都生啦，咁你如果啲調味爭少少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啦。對於一啲唔係完全食生嘅人，咁我哋而家落晒啲嘢咧，我哋咧就係用手去撈咯。係啦。咁我哋因為係新機講能量啦，所以咧我哋平時可能見到大家出邊一啲整菜式咧係用手套嘅。嗱，因為我哋係講緊食物與大自然嘅連結啦，所以我哋係因為手本身都有能量嘅，係有溫度嘅，咁所以我哋係好慢慢咁樣同個蔬菜咧去軟化翻個纖維啦，係啦，做翻一個嘅同佢一份嘅祝福能量。係啦，所以咧多時大家見我拍片一定戴手套啦，咁但係我特登今日拍食生嘅咧就唔戴。雖然有啲人見到個鏡頭咧唔戴手套，就即刻可能喺下邊留言啦，做咩唔戴手套啊咁樣？第一，因為呢碟嘢係我哋食嘅啫；第二咧就係呢個能量嘅問題，同埋其實用膠手套去撈嘢咧，都多咗啲微膠粒嘅。係啊，你可以講下。因為周博士都有講啦，好多塑膠嗰度咧，其實好多微塑膠粒嘅。咁我哋喺食物喺個摩擦之中咧，特別係有啲高溫啊摩擦，佢都會微塑膠粒都會俾食物會吸收咗嘅，我哋自然都會食咗落肚㗎。係啊，仲有呢度有油啊嘛，有油分又會帶到啲微塑膠粒出嚟啦。咁所以雖然你話唔係用溫度冇高溫嘅喎，呢度先20零度咁樣，咁係都要擔心啊。咁其實就係少少咯，你每樣都有少少，你就吸咗好多啦。咁同埋咧撈呢個菜咧要注意，雖然我哋係要同佢按摩，但係咧就唔好太大力，我哋唔好好似死捏佢啊！到時咧到時呢一兜菜到時縮咗得翻咁少嘅，因為俾你啲纖維全部揸到爛晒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撈啲纖維好比較高嘅，譬如你撈白菜啊，或者係菠菜啊、番薯葉啊，即係比較你食落去都纖維粗啲啊，咁你就用少少力啦，係羽衣甘藍啦，大力少少咧，咁佢就會軟身啲啦。咁但係油麥菜都好脆嘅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係咁捏佢。咁其實咧咁樣撈兩撈咧，就已經搞掂咗啦。有陣時我會加啲芝麻添。咁所以手炒菜咧好見食嘅，你見到話一樖嘢我先呢度洗完2樖，我用可能1樖到就撈咗咁大兜出嚟啦。都唔知自己可以食咁多，原來呢度一大樖可以。係啊。咁如果炒咧就冇乜㗎啦，但係你食生炒我諗得翻1/5度啦，係啦。咁啊咁樣食咧係我覺得係好好食嘅，即係好似食羅馬生菜咁。咁呢一個咧強烈建議大家真係要試下。我成日都即係出去分享嘅時候都話呢個油麥菜好好食㗎，大家要試下，因為大家會覺得真係得嘅咩咁樣。咁啊大家睇完呢個片就知道原來油麥菜其實咁簡單啦，咁啊可以試下啦，翻去。咁啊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呢個咁簡單又健康嘅新機手炒能量菜啦。